各位觀眾朋友，又係我哋心曲傳情嘅時間啦。今日咧有兩位猛男坐我隔離，我要同大家介紹一下。首先咧就係我右手邊嘅就係《花影夢》嘅監製鄺君賢先生阿 Roy， 同埋《花影夢》嘅導演李潤琪先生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嗱，其實我哋好開心啊！今日咧我哋拍攝呢一輯嘅時候咧，就係喺《花影夢》嘅演出期間嘅。咁我哋已經做咗幾場噶啦，咁口碑都唔錯啦。或者我哋請阿鄺君賢Roy 同我哋講下點解今次我哋會有一個咁嘅構思做一個音樂劇呢？咁大家好。咁我覺得好開心，多謝杜太俾機會先啦。係啊，咁其實因為喺香港，我覺得要想做一個咁樣類型嘅音樂劇，好難嘅原因，其實唔係淨係能夠靠一己之力。咁今次呢個劇裏面其實牽涉一啲叫做粵語音樂、粵曲音樂嘅題材，同埋一啲音樂上嘅嘢。咁我哋需要一啲專科嘅科班幫我哋去到解決到。咁我哋好開心，即係公司認識到龍飛啦。咁杜太亦都喺呢個行業裏面有好好嘅經驗，同我哋分享到，帶領咗呢個項目可以做到。我哋今日去到第5場啦，今晚第6場。咁好開心，過去呢5場嘅好多人嘅反應，分別有來自頭先6歲嘅小朋友，去到80歲嘅 fans， 佢哋都好中意我哋嘅音樂，好中意我哋嘅歌。咁我都想借呢度多謝杜太。係好啦，咁阿琪咧，你又講下。其實我反而係開頭接觸到呢個劇本呢個題材咧，我係有啲擔心嘅。擔心係乜嘢咧？因為傳統嘅舞台劇同傳統嘅粵劇，佢哋合埋一齊會有個咩效果咧？其實真係從來都冇人見過。咁我覺得開頭會有一個擔心，但係跟住我又諗下，咦，其實無論粵劇或者舞台劇，佢哋不嬲嘅演出形式已經停留咗喺一個所謂嘅樽頸嘅階段。我覺得係時候，有一個咁嘅機會可以突破一下，會唔會兩個可以融合埋一齊，創到一啲新嘅元素咧？咁我覺得今次呢個試驗係好成功嘅。即係首先要多謝杜太啦，同埋阿 Roy 啦，佢哋真係不計成本，即係務求要將件事做到最好最靚。咁我覺得喺我創作上面，我亦都可以好放心去做。咁當然啦，都要睇翻老闆嘅budget，又唔可以太過分嘅。但係基本上佢哋係完全 support 住呢件事，即係為藝術界啦，即係唔好話邊個界別啦，即係希望出一分力，做一啲新嘅題材出嚟。我覺得今次呢個係好成功嘅，因為我咁耐以嚟聽到啲觀眾睇完，其實每一個觀眾都有個懷疑入場之前，到底係乜嘢嚟嘅咧？到佢哋入嚟睇完之後，OK 喎，咁嗰樣嘢原來係可以融合得到嘅喎。咁我覺得呢個其實我係好開心嘅。同埋今次因為好多演員咧，都唔係經常喺舞台度演出。咁除咗阿明哥啊、阿杜永森啊、杜小喬嗰啲，咁其餘嗰啲全部都係影視嘅人。咁變咗佢哋第一次踏上舞台，我都要好好咁去照顧住佢哋嘅心態，去適應觀眾嘅反應。咁都多謝一班演員，真係好努力，好努力。佢哋真係付出咗好多時間去排練。咁我覺得呢樣係好感恩嘅。咁亦都要多謝一班演員。其實今一次咧，我哋都可以話喺重重嘅困難當中咧，係演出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，我哋今次係集合咗唔同界別啦，有粵劇界啦，有影視界啦，有流行歌曲界啦，有舞台劇界啦。咁芭蕾舞又有，芭蕾舞又有，即係好多嘅唔同嘅界別，大家好用心去創造一個與別不同嘅劇，可以話得。咁但係困難喺邊度咧？首先就係排練啦，因為大家都好忙啊。好難抽，你知道或者有啲觀眾可能唔知㗎。其實做一個音樂劇咧，真係要排練幾個月嘅，係咪啊？要啊，最少都2個半月啦。係啦，最少2個半月，但係我哋抽唔到咁多時間，因為真係大家都好忙。終於我哋好似係得個半月，咁即係我哋係要濃縮啊。咁咪好有賴嗰啲演員真係好努力，佢要記曲詞啦、記台位啦，要做對手戲啦，咁我都覺得哇，佢哋都幾神乎其技嘅。開頭我哋都好擔心即係各方面嘅嘢嗬。咁但係出嚟個效果真係好好。
我哋好開心，聽到好多嘅觀眾嘅反應咧，都係話：哇！我真係覺得好好睇，冇冷場，同埋佢又唔係粵劇，佢又唔係一個演唱會，佢又唔係一個舞台劇，係一個完全係一個 cross over 嘅演出。係幾創新嘅，咁好多人都話：喂，你哋會唔會再做？我肯定話俾大家聽，我哋會再做嘅，一定再做，因為呢個戲咧，我都覺得係值得係廣傳出去嗬。我哋唔單止喺香港做，我哋仲會推出去出邊外邊做嘅。我都贊同阿杜太你啱啱所講嘅諗法，但係我覺得喺呢度都要多謝導演。係導演係真係勞苦功高啊！即係我哋當初想做呢件事嘅時候，其實我哋第一步我哋係唔揀揾導演先嘅，即係我哋選擇咗，我哋想解決咗音樂同埋個劇本，攞咗個框架，跟住先至有導演嘅加入。咁到導演加入嘅時候，佢確實係將我哋本身一個好具象或者好虛，我淨覺得係仲係好一個概念上嘅嘢，係有音樂啦，有個嘅框架啦。佢點樣化成即係今日觀眾可以睇到呢6場嘅戲咧？咁我覺得導演再加埋佢嘅團隊真係好專業，佢哋將我哋無論喺舞台燈光各樣嘢上，令到大家可以好短時間就可以 get 到一個咁樣嘅故仔，我覺得呢件事係真係多謝導演同佢嘅團隊嘅，真係係，我都絕對同意嘅。同埋我哋今次成個團隊都係好有活力啊，好年青啊！劇本杜詠琛啦，咁大家都知佢真係比較年青啦。咁伍卓賢亦都係一個年青嘅音樂家啦，佢嘅歌又好好聽。咁難得嘅就係佢哋3個同埋阿導演啦，能夠係都係年青嘅，都係年青。咁即係佢哋3個係配合得好好啊，值得一讚嘅就係今次我哋嗰一班嘅chorus 啦，即係所謂嘅群眾演員啊，佢哋嘅付出大家都睇到，啲歌舞係好好睇，個個都做得好，個個都做得好，又有戲，跳舞又好，學阿劉洋話齋嚇，跳舞又跳得好，唱歌又唱得好咁樣，成個演出咧好百老匯式啊！有冇咁嘅感覺啊？有㗎，我哋有計算㗎，全部都有計算㗎。係。其實好多睇完嘅朋友都會同我哋傾咗，咦？呢套嘢有好多迪士尼嘅元素喎，又有 Broadway 嘅元素喎。咁我係啊，咁因為喺創作過程裏面，我見到導演啦，再加埋杜詠琛同阿賢啦，即係3個都用咗好多時間去到捽呢件事出嚟。咁我覺得喺香港嘅劇場裏面，其實你要做到即係俾觀眾好容，即係唔係每一套劇都要好多 message 攞走。但係我哋一套我覺得係商業啲嘅劇啦，咁可以喺中間裏面俾到好聽嘅歌，好好睇嘅表演，再加唱歌。咁其實觀眾亦都可能已經好開心喎，即係未必一定要好複雜咁樣。係，即係我哋又唔係話要宣揚一啲咩特別嘅概念出嚟，咁但係整體嘅演出係好睇咯，即係覺得大家都覺得係好值得啊！雖然有啲人話啲飛係貴啲，但係冇辦法，音樂劇真係好貴，個成本真係好貴，值得嘅，但係值得嘅。咁我哋排咗咁耐戲咧，阿導演你覺得邊一場你最深刻印象啊？我覺得最深刻就係上半場尾，咁佢哋2個阿盼兒同阿文修，咁星瑤同阿秀婷佢哋各自喺度訓練嗰個處理，即係點樣可以呈現到大家同步做嘅一樣嘢，咁然之後觀眾又可以睇到，即係唔係咁呆板，咁大家2個燈區各有各做咧，咁我覺得即係有一個轉台俾我用，同埋個佈景設計亦都 design 得好好。咁佢前邊係一個皇宮嘅感覺，後邊係一啲亭台樓閣。咁我就，我中間如果加塊板，加個轉台得唔得咧？咁我一路係，我都基本上入到台嗰個禮拜，我先試得準呢樣嘢。係。因為我排練，我唔會有個轉台俾我試啊嘛。咁變咗，我都要講到俾演員聽，演員知道我做緊乜嘢，咁佢哋先至執行到。咁其實佢哋開頭都個概念都比較模糊，咁入到台佢真係試咗，開始知我做乜啦。咁佢哋就 pick up 得好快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好感動嘅，即係我覺得上半場個結尾係我最難，對於我嚟講最大嘅挑戰，亦都叫做到我想要嘅嘢咯。而家係啊，值得一讚呢，就係個佈景真係好靚，即係同埋佢係好點講，好實用啊！利用嗰個轉台咧，呢個係我哋即係之前係諗唔到嘅，
咁我覺得係好喎，呢個都要多謝報警組嘅同事啊。係啊，開頭阿杜太同阿 Roy 開度，你個景到底點解？我解釋唔到俾你聽。因為我哋係睇唔到個實物啊嘛，最初。唔係，我覺得係好聰明，係好聰明嘅做法。阿杜 Sir 都讚我哋啊，杜國威先生佢嚟睇咗，佢好聰明喎呢個做法咁樣樣。咁今次我哋都請咗好多嘅城中名人嚟睇啦。咁佢哋唔同界別嘅都有啦。咁佢哋嘅評語都係好一致嘅，都好肯定嘅咁樣。我自己另外有一場戲我好中意，就係杜永森同杜小喬嗰場。係嗰場係好吸引啊！黑化，即係佢兩個點樣奸啊嗰啲。喂，你諗唔到佢兩個係咁合襯啊！係嚇嗰個跳舞啊，又係，或者你又講下小喬，你又熟啦。你睇呢場戲你點睇？我中意㗎，因為我當初去到即係見到個故仔一路去到變成呢個角色嘅時候，我就諗佢哋用一個會用乜嘢去到演繹呢件事咧？咁跟住我見到阿 Venus 即係彭姆斯啦，再用呢個方式去表達，而兩個喺戲上邊亦都真係表達到自己嗰種對嗰件事好唔甘心。係啊，即係你話佢係完全壞人咩？又唔係，即係我哋又都會體諒佢。咁我覺得佢哋兩個喺呢件事嘅處理都做得好好。係啊，咁同埋如果你即係我再可以分享導演未聽過我點解想搞呢個劇未？未啊？你真係未啊？杜太啊聽過，我都可以同觀眾分享下。其實咧就係我好耐之前，我仲打緊工嘅時候，我就嗰時湊緊阿羅記，羅文走之前我有份湊佢喺舊公司，咁我就即係會陪佢睇身啦。咁我有時傾偈咧，我就我細個睇過你做呢個《劉偉傳書》同《白蛇傳》，咁我話其實呢種搞啲咁嘅嘢咧係咩嚟嘅咧咁樣。咁佢又話俾我聽，佢話其實佢真係個人係好，即係當佢去到嗰個年紀，佢喺個行業裏面，佢好想即係做翻啲嘢對個行業。但係佢自己見到喺粵劇嗰個界別裏面，佢覺得呢種嘅音樂係好多嘢好正，係啦，佢好多個古仔好多故事，但係就話嗰個音樂嗰個構造上面有一啲嘅樂器或啲嘢，佢覺得係過渡唔到去到現代嘅。咁所以佢就話佢嗰時好想就係佢就捉咗阿輝哥同埋阿占叔，即係顧嘉輝同黃霑。係啊，咁所以當時就將佢哋就做咗呢幾個劇出嚟咯。咁當時喺嗰個年代，我估應該會俾人鬧。係啊，咁但係確實即係呢件事即係記咗喺心中好耐啦。咁所以到後尾我就即係都嘗試有我自己好中意個劇嘅，即係我覺得好多嘢睇嘅。咁啊到後尾我即係有機會想去創作去做呢樣嘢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我會唔會做翻呢個劇咧？咁後尾我仲同阿杜太傾完就我哋唔好放低，你應該有包袱。如果想做，就用呢個方向做個新嘅劇。咁所以當初即係好，我所有係真係，我會向每一個人都會推介伍卓賢同埋杜永森，即係佢哋其實我哋個劇種唔算係啲最新潮嘅，啲人會覺得好新，但係其實係我估喺個市場上咁多年都一定有人嘗試過出現過。但係我可以覺得佢兩個嘅 achievement 係今次係好高。即係你要做得到，令到觀眾睇得明同中意，亦都平衡到成個故事嘅。其實佢係真係放咗好多時間去諗呢件事喺每一個位嘅計算咯。咁雖然我哋成日逼爆佢快啲交嘅，但係我算啦，我 OK 接受。其實大家好好嘅，即係譬如我同阿伍卓賢同埋杜永森，我哋半夜3-4點仲喺度通訊緊點樣處理個劇本，同埋編舞師我都要多謝佢。今次佢真係花咗好多心機，因應每一個角色去排一啲啱佢個角色嘅嘢去呈現，幫助提升佢個角色。我覺得呢樣好好。所以今次咧，我好開心嘅，因為我覺得整個團隊都係好正啊！除咗幕後團隊，當然演員方面都係啦。你睇到佢哋好努力，其實真係唔簡單噶。做一個音樂劇嚇，你真係唔甩得噶嘛！你一甩就點算啊？成棚可以冧晒，演員都付出咗好多嚇。咁啊，今日我哋都傾得好開心啊！係啊嚇，我哋希望遲啲我哋有啲咩好消息，我又可以話俾大家聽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做人自由自在唔好咩？每一天慣常動作，永遠也不變。我曉工作到夜晚，大笑住手攤電。平淡每天過活，似風箏少年。問我心空虛，誰會掛念？那一天旅途踏上放肆去出走。青春表有
存着你那色彩也變繽紛。看夕陽萬里光照，內心黑暗，絕處看穿風雲，到美景亦算無限。四遠飛天際無長，共奏波韻。嚴正遵守，未有想過規則打破，任性捨棄塵巔海闊無人。期望我可高飛似那風箏，隨着晚風擺設枷鎖軟忍，在憂困受成莫奏飛翔，那歸處別來問。海闊天空任意闖，不需抖震，存着你那色彩也變繽紛。到世事面愛亦緣分，內心黑暗，今世若浮雲，絕處看穿風雲，曾途美景亦算無憾。掀起風箏天際遠走，望你指引，期望我可高飛似那風箏，隨着晚風擺設枷鎖軟忍，在憂困受成莫奏飛翔，那歸處別來問，海闊天空萬里闖，不需抖震，塵俗寄身曲譜覓我知音，同到看夕陽萬里光照，內心黑暗，今世絕處看穿風雲，曾途美景亦算無憾，是遠飛天際無長，共奏歌。